好多人嚟檳城都係為咗食，大家都唔係好清楚檳城究竟有咩嘢好玩。其實檳城有山有海，有藝術有文化，而 Georgetown 本身就係一個好多元化嘅旅遊寶藏。我哋一齊嚟體驗下檳城究竟有幾好玩。Let's go！ 回到童年啊！哇，用幾多心機嚟整喎？每隻係呢度出嚟嘅。你中唔中意馬路中間有個公園仔啊？呢度幾靚下，幾歐式下。其實 Georgetown 本身就係檳城最重要嘅景點，除咗被列入世界文化遺產，呢度嘅南洋路店鋪就好似歲月靜止嘅街景，有一種好迷人嘅魅力。哇！呢度好多名人啊，呢度係名人街嚟㗎。你睇望嚟沙飲酒啊？靚女，今晚寂寞嗎？ I wait for you at the Grand Swiss Hotel。幾多分啊？貝多芬咁多分。有冇可能人哋唔係貝多芬係莫扎特咁啊？有可能。佢係邊位啊？睇戲有一份年冇啦，如果唔係我細個啲負得太少。咁樣拉法㗎？你企出嚟拍車仔咁樣出嚟。啊 ！Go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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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燕京旅社好中式咁樣樣嘅 hotel 嚟嘅。每當我穿過老店鋪嘅走廊拱門，有一種穿梭時空嘅感覺。Georgetown 都有好多殖民歐風嘅白色建築㗎，幻想自己行喺舊時代嘅優雅街道啊！睇有個大笨象頭，細細隻嘅。呢個鐘樓咩名堂啊？我冇仔啊！係 Butterworth 嘅 ferry。行下行下，無意中你又可以見到古色古香嘅店鋪。抬頭一望，你就有機會見到細緻迷人嘅雕刻，感受到歷史嘅韻味。嚟到賓島，梗係要嚟睇下海啦。可惜 Georgetown 市係冇沙灘嘅，但係有呢個 Esplanade 海堤走道。呢度附近呢，有個好出名又好好食嘅印度炒麵，未食飽嘅呢，就快啲去食，食飽咗嘅呢，可以再食。哇！有3碌炮喺度啊！我哋係支持和平啊，冇放炮啊，知唔知啊？嚇！開幾槍警告下去邊度有和平啊？入邊有咩啊？冷氣機喺呢個海堤走道嘅隔離呢，就係 Cornwallis 城堡啦。我哋對歷史呢就冇太大嘅興趣，就隨便喺出邊行下。眼前呢個咁高嘅建築，其實係旗杆同埋燈塔嚟㗎。除咗飛鴿，呢度竟然仲有人養走地雞添。呢個海堤走道都好寬敞㗎，好適合傍晚嚟呢度放鬆，吹下海風。係咪釣到魚啊？漸層藍青，哇哇，好靚啊！第三個，哇！有啊！呢個海邊係咪拍拖勝地咧？你睇個海景又幾舒服喎！個海皮隔離咧就係呢棟 building 啦。呢個係 Majlis Bandaraya Pulau Pinang。你企到咁型喺度等咩啊？
1914至1918發生咗咩事打仗。 ？World War One。哦，為紀念所有啲犧牲者啊！哇！你睇，原來佢真係有釣到魚㗎，佢冇食白果啊！喂，仲有揾到新景點？冇啦，翻歸咯！好中意講旁白啊！魯班係做咩嘅做啊？開鎖啊！其實 Georgetown 從殖民時代已經有幾百年歷史㗎啦。呢座古城入邊都藏住好多古廟，其中一間就係魯班古廟啦。魯班是個聰明能幹的小孩，從小就跟父親這些木匠國學習非常勤奮。係啊，魯班係開鎖㗎嘛，工匠嚟。你知唔知魯班其中發明嘅一樣嘢係咩啊？魯班鎖。散啊！你睇，佢曾經咧，佢嘅妻子咧喺度風雨烈日下工作，好慘。跟住佢就發覺不如起一個能移動嘅亭仔，咁咧佢就整咗個遮俾佢嘅老婆啦。呢個多春麵包店，8點幾就好多人排隊食燒麵包嗰邊喎。不過今日冇打算喺度食。想感受一座城市嘅脈搏，當然要嚟人氣重嘅本地市場啦。呢個 Chaurasta Walk 本來係個印度市場嚟嘅，而家已經化身為旅遊步行街，賣各種商品同埋小食啊！呢度都有個巴士，仲有好多藏喺巷仔入邊嘅美食檔口，呢度可以深深感受到呢座城市嘅人間煙火啊！行上附近嘅八爪魚行人橋，呢度可以更加清楚咁欣賞到檳城嘅街景。我覺得檳城嘅老店鋪真係好有特色，好有路南洋嘅韻味。行下行下，你又可以見到有關本地文化嘅壁畫，仲有可愛嘅休閒小貓。你真係去個咩地方啊？有 basketball。真係，呢度已經演變成一個藝術坊之類咁樣嘅地方，喺個藝術車。點解有呢個咁嘅 Him Basketball 咧？想當年啊 ，known as the man who introduced murals to Penang 嗰條友咧 ，Ernest 唔知點讀嘅名，佢咧就走嚟揾一個地方嚟做佢嘅 solo exhibition， 揾嚟揾去咧 turn down 曬俾人哋，之後咧又揾到呢一個地方，哇！正喎！呢個咧係一個 abandon 咗嘅一個 bus company， 佢就喺度開始咗佢嘅展覽啦。佢係對呢度一見鍾情。而家咧呢個地方咧已經變成一個run by 嗰啲好 passionate 嘅 artist 啦，將呢個變成一個 space 啊，俾佢哋收集啊，俾佢哋展覽佢哋嗰啲 artwork， 各款各方嘅 artwork。係你嘅工作室嚟嘅。你做咩喺度洗牙？呢度有一間日風嘅手工藝品鋪頭 Kazimi， 鍾意手工藝嘅朋友一定會愛上呢間鋪。呢度有好多好可愛嘅筆記本。你睇啲柴犬幾可愛，
仲有可以掛住嘅貓貓匙羹。呢啲包包都好靚。今日我哋有緣喺度遇見咗2位檳城嘅藝術家，呢個係謝淑薇嘅個展 Seek and You Shall Find。大家喺度可以體驗起以光同埋影構築嘅藝術裝置，唔知會唔會俾大家帶嚟一啲感觸同埋啟發呢？謝小姐嘅朋友劉志明先生邀請咗我哋到樓上觀賞戲嘅私人收藏，大家有冇覺得好得意呢？我哋都好中意戲創作嘅題材，檳城老匠人同埋美麗的建築，檳城老店鋪嘅細緻複製，仲有鋪頭入邊嘅匠人精神，都以巧妙嘅方式將歷史嘅回憶換個形式延續咗落嚟。哇！用幾多心機嚟整喎？每隻鞋都要砌整出嚟嘅。估下呢個馬波係真馬波定假馬波？即係真㗎啦，全部都係真嘅。一間建築物咧係屬於好老嘅嗰種，而喺入邊生活咗比較耐嘅就係嗰個工匠啦，所以就係去呢棟建築物嘅一個靈魂。希望下集我哋有機會分享更多關於呢個創作背後嘅細節同埋故事。所以係呢個 Kinbus Depot，其實呢個地方幾大啊，幾闊下，好多地方行下啊。拜六禮拜應該係最忙嘅時候啦，就應該多啲店都有開。今日我哋拜四嚟到，有啲店又冇開啊。 10點就好靜，12點咧就好多人嚟食飯，同埋有啲多啲鋪頭開。你會行下，去每個角落頭啊，都有一啲 artwork，所以係有幾interesting。如果你中意啲 art 啊，中意啲 design 嘅嘢啊，你可以喺度睇到啲唔同款頭嘅 art 啦，有 street art 啊，有手工啊，有 sculpture 啊。拜六禮拜嚟咧就會旺啲。做咩想開人哋雪櫃啊？你冇話 do not touch 啊？放 2D 特特嘅 art， 我咪好 3D 嘅。你唔襯啦。近年來好多人中意嚟聖士橋，嚟呢度好方便，喺 Georgetown 就可以參觀漁村同埋睇下海。喺入口嘅朝元宮雖然唔係好大，但係好精緻，有100幾年歷史嘅古廟，前幾年啱啱修復完。呢度拜祭保生大帝，為民消災去病。我初初諗住呢條友叫周子軒，原來唔係，係周子軒捐贈。哇，新鮮如獲啊！唔知你身在何處啊？周成橋，一條橋咧變咗Commercial橋同埋住家橋。有人住嘅真係。有啊，其實一直都係仲喺屋企嘅前邊轉成鋪頭嘅，本來係一個靜靜地嘅漁村橋咁咯。來不來自遊客多咗，咪有啲鋪面出現咯。好多嘢都係賣啲遊客嘅嘢，啲紀念品啊，喺度感受下漁村，感受下海。哇！好似咩板？行到橋嘅篤有個大平台，呢度可以坐船出海㗎。中唔中意曬太陽、吹海風啊？好似好曬啊！聖士橋嘅行程真係好熱，最適合嚟碗解暑嘅紅豆冰。中唔中意靜靜地冇 commercial activity嘅陳氏橋啊？係咯，即係有唔同嘅風味啊，其實。
純樸嘅漁村，好中意呢度嘅幽靜啊！哇！有家人養咗幾隻好可愛嘅狗仔啊！好緊張啊樣。陳勝橋嘅一大特色就係呢條好長嘅木橋，往大海藍天伸展啊！終於行到咗木橋嘅天涯海角，呢度仲可以見到玄武點。有個葵仔呢邊啊，整個嘅拉街包皮係咪？一個包皮。哇！有隻葵仔走緊過嚟啊！對遊客嚟講，檳城 Georgetown 嘅中心應該係 Armenian Street。感覺呢條街嘅遊客比較集中，裝飾得比較浮誇，附近都有好多壁畫。無意中就行入咗一間百年古廟福德祠，呢個係福建人嘅寺廟，以供奉大伯公為主。眼前呢個就係福德正神廟，裏邊呢有4個附屬嘅神社：同慶社、寶福社、清和社、福建公司。呢間係葉氏祠堂，慈濟宮，裏邊有天地人3間建築。呢條充滿把遮嘅巷仔，好多人中意喺度影相㗎。喺無端端一個後巷，有個公園設施喺度喎。喺附近嘅吉寧吉必丹回教堂，呢個新街頭萬新巴塞已經有100年歷史㗎啦。新街嘅夕陽係咪好靚呢？ Georgetown 街道有時會遇到啲開咗30幾年嘅老店，通常會承載住本地人嘅成長回憶，童心未泯啊，就係咁樣啦。帶住一點懷舊感。哇！你幾多嘢啊？成個山咁多嘅玩具圍繞，有冇好興奮啊？有冇私有車仔？我自助洗衣店嚟咯，唔使咁多呢啲碎衫。係仲有一隻兔仔幾得意。有冇回到童年啊？夜晚嘅便拎，夜晚嘅 Georgetown 同日頭係好唔同。日頭行過嘅地方，夜晚再嚟會有啲好唔同嘅感受同埋驚喜。如果你想行出 Georgetown， 好多人會選擇嚟艾爾登。嚟艾爾登一定要食呢度嘅咖喱麵同埋阿森辣沙。呢度俾人嘅感覺就係一個充滿活力嘅小鎮，遊客同本地人都好中意嚟呢度㗎，所以泊車位特別難揾。除咗美食之外，呢度最有本地特色嘅應該係呢個早市巴塞啦。你喺度做咩啊？咖喱就係呢兩位婆婆啊！我哋今朝就係食佢嘅孫整嘅咖喱。一睇就知呢間新嘉欣麵包鋪帶有豐富嘅懷舊韻味啊！麵包糕點嘅種類都好多，經典同埋時髦嘅都有。即係你而家之後咧，阿溝半5啦，係雪櫃出嚟嘅凍糕端包。新鮮牛油 cream，係啊，好食啊！咁我就比較 heavy 啲嘅 cream。
都食到都幾飽下，食得多會有少少流。不過係新鮮、coffee 好食嘅甜品。你仲有個拉茶香，你估唔估到我喺邊度啊？菜園呢度係一個巴室，喺登巴室公共廁所，幾靚，仲唔使收錢都直接。呢個廁所維持到幾乾淨，竟然出邊仲有個花園仔，有個亭仔俾你等人。喺丹呢度有兩大景點，極樂寺同埋 Penang Hill。自從 Penang Hill upgrade 咗新嘅纜車，我哋都未嚟玩過。今次嚟睇下呢度有咩新嘢玩先。聽講 Penang Hill 每年都差唔多有200萬遊客嚟到訪㗎。排隊上纜車。但係我覺得架火車好似飆得快得滯咯。上山啦！好漂亮。Welcome to Penang Hill Skywalk。估唔到拜一呢度都幾多人。呢架車衝得咁快都要排咁耐啊！咪 weekday 排40分鐘 ，weekend 咪排個半鐘。呢度周圍都係 view point 啊，好多 view point 啊！你嘅麥倫別啊，喺度做咩？條路幾靚下喎！哇，上到呢度就係一個空中花園。呢個係有俾個 complimentary 麵包嚟。一間餐廳好唔好食，完全由佢嘅 free 麵包開始。錯，你錯 B。呢個沙律唔錯喎，有大嚿魚，係咯。等咗好耐先出嚟嘅。Squid ink spaghetti 呢度咧等，唔知點解要等咁耐。呢個便拎山上食嘢貴咧就一定噶啦。呢個係咪一個假 tram 啊？真嘅。呢個係咩地方啊喺邊度？60蚊 for adult ticket， 基本上咧就係行嗰個 canopy walk。佢一個 section 咧就喺度 close for maintenance。山上有間印度廟同埋回教堂。呢度係咩話？ Jade House 又幾靚下喎！呢個 Danai，我哋揀啱路咗啦，我覺得。呢度有一個荒廢咗嘅私人豪宅，呢條丹丹窩真係陰森夠寂寞。前邊打晒霧水啦，你探路啊！我哋到咗另一個正街入口啦。翻返文明世界啊！條路行過去就國標好燈啊，不過夜咗啦，我哋就唔去啦。拜拜。下期我哋再分享完整嘅 Penang Hill 半日遊。如果大家有興趣嚟體驗一下檳城嘅早市市場，可以嚟新港行下。呢度都好熱鬧㗎，而且價錢都好合理。呢個就係宋埃亞拉河啊！呢條河都得個獎㗎，係2015年全馬最乾淨嘅河。唔係好清啊，不過有魚啊！有魚啊！你睇，係喎，真係有魚喎！你睇嗰條大 B 喺度做咩啊？呢度仲有個休閒小公園，喺度晨運或者野餐應該會好舒服啦。檳城仲有咩好玩？檳城其實係有好多好乾淨又靚嘅小沙灘。中意行山嘅朋友，檳城都有好多行山路線啊，好方便，唔使申請 permit。今次我哋總共行咗6條唔同嘅路線，下次再同大家分享啦。大家都可以去百利布撈或者大山腳一日遊，可以享受豐富嘅美食同埋大自然風光啊！
如果你嘅行程係集中喺 Georgetown，咁就住喺 Georgetown 中心會更加方便。我哋揀幾間酒店嘅裝飾都幾有特色㗎。如果你想去 Georgetown 以外嘅地方，咁就住其他地方會平啲啦。我哋揀咗住喺 Bayan Lepas，因為更加接近我哋想去嘅景點。後會有期。你做咩喺度 replace 人哋個位啊？你做咩？你做咩東你叮當 bell 啊？咩事啊你嚇？你飲醉酒啊？